你翻嚟啦！我翻嚟啦！真係有種好耐冇見嘅感覺啊！喺美國嗰邊點啊？打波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學到好多嘢。咩事？你睇落同之前冇咩分別啫喎。我只係去咗2個禮拜，外表又點會變？真係好香喎！係你啊，清井教練，多得你叫我去留學，我先學到咁多嘢咋。得噶啦，唔需要特別多謝我喎。最重要係你翻嚟之後有進步。應該放鬆嘅地方有放鬆，動作亦都流暢過之前好多。證明佢翻嚟之後變得更加有自信。叫佢去美國留學果然係冇錯嘅。不過老實講啊，佢咁嘅水平未贏到全日本青網賽嘅。我都知道，不過呢個係佢個目標。平心而論啊，遠美未夠經驗，要攞第2日幾乎冇可能，所以我先叫你嚟幫佢。咁好啦，我會盡力而為噶啦。而家距離神奈川青少年網球賽仲有2個月左右，所以由聽日開始，預計你嘅日常訓練同增強體力訓練都要逐步咁加碼，知唔知啊？係。至於遠美，你就要做體格改造訓練，同你喺佛羅里達做開嘅進攻型控制強化訓練。除咗呢啲，我仲安排咗啲特殊訓練，你做好心理準備啊！係2個月時間話咁快就過噶啦，你哋記住1秒鐘都唔可以浪費啊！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大佬，你打嘅波比以前真係重咗好多啊！真係嘅？呢樣我都係喺佛羅里達度學翻嚟嘅咋。A 仔，一齊翻去啦！好啊，咁我哋走先啦。聽日見啦。辛苦晒你哋啦！好凍啊，不如坐巴士咯。行路翻去啦。我想問你佛羅里達啲嘢啊。喂，我見面內進啊？阿內佢啱啱同大佬一齊走咗咯。同遠美？大佬同阿內2個最近好似行得好埋咁啊！阿姐，你做咩無啦啦打我？A 仔，我見你嘅技術進步咗好多喎。真係嘅？真係太好啦！太耐冇見，塊面忍唔住傻笑添。係啦 ，A 仔，咁你喺外國生活有冇遇到困難啊？嗰邊有一個叫做敦士嘅日本人，佢幫咗我好多，所以冇咩問題啊。原來係咁啊！我哋不知幾擔心你去到嗰邊會過得唔習慣啊！你性格咁認真，如果融入唔到就煩啦。咁當然都唔係全程都咁開心啦。我中途因為輸慣咗，所以一直贏唔到。輸慣咗？咩意思啊？阿內你冇試過咩？又係喎，阿內你諗嘢不嬲都唔會諗得好深入嘅。做咩？我諗嘢都可以諗得好深入噶。阿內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只係想話你唔似得我諗嘢會諗到進牛角尖啫嘛。我真係好佩服你噶。咁就算啦。之後咧？我都有同阿慈打過一場，不過佢話如果要多謝嘅就多謝你喎。你係咪幫我做過啲乜嘢啊，阿內？我咩都唔知喎。乜唔係你叫阿慈幫我嘅咩？我咩都唔記得晒咯。你咁講真係一定記得啦。我咩都唔知喎。算啦，掂都好啦。總之多得你，我先累積到咁好嘅經驗啫。好多謝你啊。阿爽佢幾好啊嘛。點知幾好啊？我直頭俾佢玩到氹氹轉，連心靈都受創啊！佢對你做過咩啊？佢同我講話，你同佢之間有婚約喎。我同阿爽有婚約？你係咪有一下信咗佢咧？不過其實又唔係假得晒嘅。呢啲係好細個嗰陣時嘅事嚟噶啦，好多細路女都會同好 friend 嘅男仔朋友講，第時大個咗要嫁俾佢噶啦。咁係咪細路女會咁講？當時同我玩得最埋嘅男仔就係阿爽。細個嗰陣我都未知乜嘢係結婚，就周圍同人講要嫁俾阿爽。我哋升上初中之後，感情都仲係好好，所以我都有諗過，我哋將來或者真係會結婚都唔定噶。初中啊，都唔係隔咗好耐啫噃。後來阿爽決定要去美國打波，我先至搞清楚自己，其實係想同佢做朋友多過同佢做情人。唔通 A 仔你而家喺度呷緊阿爽醋？仲想講嘅，我當佢呷醋啦。乜係呀？阿內啊，其實
有樣嘢我一直都想同你講㗎。其實我阿來，我真係點啊？好中意睇你打網球。阿程師兄，阿程，我哋翻去咯。好啊。我而家嘅心情就好似遇到一個千載難逢嘅好機會，但係就將個波打咗落網咁。唔係，我已經盡咗力，一步，唔係，起碼行前咗半步啊！唔好心急，千祈唔好心急。估唔到婉美咁快會出手。阿內，我真係點啊？好嗰隻嘢啊！我同內俊已經識咗10年噶啦。阿程，一齊去練習啦！ Game set，由江川勝出。我今日終於贏到你啦！江川晴竟然直落2盤慘敗，以池爽兒嘅水平，應該去外國發展。乜你唔使去練習咩？阿晴，你啲傷好翻噶啦，你又話要做職業球手，收聲啊！你點啊？最近都唔見你嚟練習嘅，三浦教練好擔心你啊，我都好擔心你。阿晴，阿晴，太好啦！你啲傷已經好翻晒啦。差唔多啦。係啦，阿晴，我遲啲會同你讀同一間高中啊。係咁，你以後就要改口叫我做阿晴師兄啦。吓，仲點改到口喎？我都係叫翻你做阿晴啦。我係因為內俊擔心，先翻去練習。我唯一享受嘅就係練發球，不過我依然逃避去成為職業球手。唔通我今次又係咩都唔做，淨係逃避？唔得。你覺得婉美佢點樣啊？咁快？出界，罰廿下掌上啊！有事打出界，好辛苦啊！我都好清楚你哋兩個而家有幾咁辛苦嘅，不過趁距離比賽仲有2個月時間，而家係你哋可以將身體操到極限嘅最後機會。有危險嗰陣，我自然會阻止你哋，所以你哋盡力去操就得噶啦。係。下週嘅預定係打練習賽，不過婉美你今次咧佢自己約比賽嘅對手，就係阿程師兄。不過我上次約佢嗰陣，佢一口拒絕咗我喎。你唔試下就冇機會同佢打噶啦。傾下之後嘅安排。係啦，唔好意思，我有事想揾阿程師兄。婉美，乜係你啊？好啊，我咁啱都有啲嘢想問下你，跟我嚟。請問我問你，係咪仲未同內津表白？你尋日真係偷聽到我哋講嘢？咩偷聽啊？我尋日只係咁啱路過㗎咋。哦，所以咧，你同內津之後點樣啊？冇乜嘢啊。我仲未表白。你仲未同佢表白啊？係。你真係拖泥帶水。唔通阿程師兄你想問嘅就係呢件事？阿程師兄居然會八卦人哋嘅戀愛？冇嘢啦，算數啦。阿程師兄啊，我都有件事想問你噶。咁嘅，請你同我比賽啦。阿程師兄啊，我知道你上次拒絕我係理所當然嘅，不過我嘅目標係要成為職業球手，之後每一場比賽都可以話係唔輸得。同
同你仲有其他職業球手一樣啊！我一定要喺關乎人生嘅比賽打到好成績先至得噶，只要一場就夠噶啦！我求下你應承我。係咁，我問你啦，你覺得而家有能力可以贏到我咩？我都唔知啊，不過如果贏唔到你嘅話，我諗我都做唔到職業球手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咁我就同你比賽啦。吓，你講真嘅？因為我而家都咁啱，好想喺球場上面打到你永遠都翻唔到身啊！太陽落山之後嚟1號場揾我啦。嗨，阿晴，唔好意思啊，麻煩晒你啦。清井教練你好，難得有機會，你就好好幫我教訓下呢個傻仔。清井教練，你到底係幫邊邊噶？阿晴而家嘅世界排名係500，而且睇佢嘅勢，好快會再升上去噶啦。500？連 Alex 咁勁，世界排名都只係890。3盤2勝，阿晴發球。喺年半之前，阿晴師兄對我嚟講係遠在天邊嘅高手。不過我而家唔可以再咁諗，我已經進步咗，我要相信自己，發揮自己嘅本能。15 love， 發生咩事啊？13 love， 快到令我覺得自己好似未接過真正嘅發球咁。好快！14 love， 哇，超乎我想象喎。如果天生嘅體格都算係一種才能嘅話，咁阿晴可以話係萬中無一嘅天才嚟。雖然有段時間停低過，不過清醒之後就恢復翻應有水平。阿晴領先1-0。我邊可能破到佢嘅發球局啊？唔得，諗嘢唔可以咁消極。我守得住自己嘅發球局就冇問題。抽擊基本上係打去後場，打去前場就要留意球路。好重啊！不過咁重嘅波我已經喺美國體驗過。控球打得好啊！15 love， 好嘢！我喺佛羅里達練翻嚟嘅控球技術對阿晴師兄起到作用。佢會主動進攻，唔再好似以前咁淨係識等機會。話晒佢用咗唔夠2年時間，就喺我哋網球會嘅青少年組攞第一。雖然我唔覺得佢有咩打網球嘅天分。A 仔，你係咪決定咗打網球啦？未啊，其實我到而家都仲未報名噶。你究竟係乜水啊？阿晴師兄，你將來係咪都想做職業球手噶？職業？呢件事關你咩事啊？咁所以我就諗住盡量排滿個 schedule。至於係咪唔掂，我遲啲會再檢討。我一直都睇佢唔順眼。不過我冇得唔承認，佢喺打網球方面進步神速。進步神速就同嗰個人一樣。池爽兒，我一直以為自己嘅天分同佢係差唔多，點知佢轉眼間已經超越咗我。因為有天分，我一直都俾人指指點點。不過其他人嘅睇法根本唔重要。講到尾，我同阿慈本身就有唔同嘅專長，只係視乎我哋可唔可以靠自己嘅專長生存落去。啱唔啱啊？15 love。哦，阿來，咁早就走啦？因為就快到全國選拔賽啦嘛。係喎，你要加油啊！阿晴補發5-2，阿晴領先。阿晴最近開始喺職業賽度贏到波，都係多得佢發球技術突飛猛進啫。係啊，就算佢之前自暴自棄，都冇停到練佢最中意嘅發球。經歷咗咁多，阿晴終於都發現到發球喺職業網球世界有幾咁重要，所以佢先可以成為全日本首屈一指嘅發球強者。我嘅發球威脅唔到阿晴師兄，令我失去發球局嘅優勢，我控球幾準都追唔翻。而阿晴師兄可以憑強力發球穩守發球局，而家局數係5-2，發球能力嘅差距直接反映喺結果。我都好想做到咁樣嘅發球啊，可以令我穩佔上風嘅強力發球。休息結束。係職業水平嘅賽事，就算冇力量、冇自信，都唔可以冇強力嘅發球。既然係咁，
我就用盡全力發球。哦，丸尾呢下發球睇落好似好有力喎，唔通佢已經發現咗？咪啦，發球唔係單靠大力就得噶，揮拍嘅節奏都好重要，仲有擊球點要越高越好。Double foot，立15，擊起，順住節奏，擊球點偏前少少，用全身去打。Foot，完全唔合格啊！不過我嘅發球一定要有突破，唔係就贏唔到噶啦。Double foot，立30。有冇搞錯啊？丸尾唔係諗住為咗練習發球放喺呢場比賽啊？佢應該係覺得要贏呢場比賽，提高發球技術係唯一嘅方法。雖然我都希望佢發現到呢一點嘅，不過太執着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Double foot，立40。我又冇身高，又冇力量，唯有用高效率嘅發球動作去填補翻個差距。好快！ Double foot，第一盤由阿請勝出，局數係6-2。總算有少少進步，雖然想試多幾次，不過比賽緊冇辦法。我要寫低晒頭先學到嘅嘢，理性上記晒入腦，再盡快喺本能上學以致用。休息結束。對手發球局，睇清楚發球，盡力打翻去。用一貫嘅節奏拋波，膝頭同時彎低，俾下半身儲力。當膝頭伸翻直，下半身嘅力量就會向上釋放，然後開始扭動膊頭，好似揮鞭咁將力量透過手踭同手腕一直傳上球拍，最後用最大力量加速去到最高點就擊球。15咯，睇到入晒神添，不過開始掌握到啦。Out， 13咯。我要再睇得清楚啲，好似揮鞭咁揮拍，然後擊球。Out， 14咯。激氣要再快少少。佢開始打到我嘅發球啦，就好似嗰次咁，一個只係打咗個幾月嘅新手，居然捱到我咁多下發球，激氣真係次次睇佢都係咁唔順眼嘅。過網啦！阿請補發1-0。細心觀察阿請師兄嘅發球作為參考，再諗下自己嘅身體點打。好，身體要扭得再盡啲。入界啦！呢球好淺，係機會。控球15咯。好嘢！仲未夠，要再快啲。呢下唔錯，第二次發球用翻同樣方法。15咯。第二次發球嘅速度一樣就會俾人捉到路，單係發球就對比賽有咁大影響。打出更快嘅發球，扭動膊頭、手踭同手腕之外，仲要扭埋腰，將全身當係一條鞭咁。30-15。好嘢！But 如果第二次發球打唔到更快嘅速度，就全力落西，係假嘅，係安全嘅慢波。好，捉錯時機啦！係直線抽擊，放斷波。30咯。喂，阿請，我叫過你要喺自己有更大優勢嘅時候先好放短波噶嘛，捨難取易會養成壞習慣噶。我知道啦，果然係咁，佢頭先係臨時改變主意噶，我可以用發球搶到優勢，咁就有勝算。今次就用快啲發球。唔好意思啊，暫停一陣先。呢場比賽就打到呢度為止啦，唔好再打。教練，點解你要突然間終止比賽啊？對唔住啊，其實又唔係終止嘅，即係下次繼續啫。點解要等下次啊？因為再打落去嘅話咧，你有可能會受傷啊，咁啊唔好啦。阿程師兄，請你等一陣啊，我冇受傷啊，我可以打噶。我都冇辦法，總之清井教練話唔打就唔打啦。加上又唔係終止比賽，只係下次繼續啫。
我都唔中意俾人打斷嘅。你想幾時打埋佢都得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明明我哋揾你在先嘅。唔緊要，咁我哋走先咯。清井教練啊，你真係要搞錯啊！你冷靜啲先啦，婉美，我會俾你一個合理解釋嘅。